大家好，今日咧就香港時間10月3號早上，咁琴日咧就傳出一個消息咧，就真係10月驚奇啦！第一單最令人出人意外嘅事咧，居然就係 Donald Trump 兩公婆咧都感染咗新冠狀病毒肺炎。咁根據最新嘅消息顯示咧，就 Donald Trump 咧就已經入住咗軍方嘅醫院，已經接受咗治療添啦。咁佢嘅醫生咧就話佢嘅情況咧就精神都幾好，咁但係咧就非常之疲倦，同埋咧開始有啲低燒。咁佢接受嘅呢種治療方法咧就非常之出人意表喎，令到好多美國醫生咧都跌晒眼鏡。咁究竟係乜嘢嘅治療方法，有咩咁巴閉呢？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解釋下。咁我都簡單講一講呢個雞尾酒抗體療法嘅原理啦。咁如果大家想詳細睇呢，就可以呢就睇翻我之前呢條片，我會將個 link 呢，將個連結呢就擺喺呢個影片嗰個資料喺下邊嘅。咁呢隻藥咧，佢個名叫 REGN-COV2 啦，咁即係話 Regeneron 啊嘛，呢個藥廠名咁樣。咁呢種咧就藥物裡面有兩隻抗體嘅，咁佢咧就用一啲人工方法咧，就揾咗兩隻咧，就對呢個新冠狀病毒有呢個壓抑作用、有打擊作用嘅抗體咧，將佢咧喺實驗室裏面咧就大量製造咁樣，咁有兩種啦。咁就個原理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大家都知啦。呢個新冠狀病毒上邊咧就好多咧就呢啲紅色嘅一支支嗰啲咁嘅 S 蛋白啊，叫 spike protein。咁主要咧個病毒就靠呢啲咁嘅 spike protein 咧黐落我哋嘅細胞嗰度感染我哋嘅。咁如果我哋可以將呢個咁樣嘅S 蛋白打走咗咧，咁就可以咧阻止病毒嗰個感染啦。咁佢咧就呢隻藥咧就用兩種抗體，即係抗體 A 紫色呢個同抗體 B， 咁去對付呢個 S 蛋白嘅。咁一般情況之下咧，就兩隻抗體咧就攻擊呢個 S 蛋白嘅唔同地方嘅。咁呢個抗體 A 就攻擊呢度，抗體 B 咧就攻擊呢度咁樣。咁個原因點解要有兩種呢？因為大家都知啦，新冠狀病毒咧係 RNA 病毒啊，咁佢咧就會不斷變異嘅。咁如果唔好彩個變異咧牽涉到 S 蛋白嗰度咧，咁譬如好似呢個情況啦，有個變異啦，綠色呢度咧就有個變異，咁變咗咧呢個 S 蛋白咧就個樣就變咗噶咯喎。咁嘅情況之下咧，抗體 A 就唔能夠黐翻落原本佢可以黐落去嗰個位啦，咁因為有嗰個變異呢個綠色嘅地方擋住咗。咁但係唔緊要，我哋咧喺呢隻藥裏面咧仍然有抗體 B， 咁呢個抗體 B 咧都可以咧就黐住呢個 S 蛋白呢個未有俾嗰個變異影響嘅地方，繼續咧就可以攻擊呢個病毒啦。咁即係等於咧就降落傘有個後備傘咁嘅意思咯。好，咁跟住咧，我哋又睇一睇呢個雞尾酒抗體療法嗰個效果係點樣啦。咁我必須要講俾大家知咧，就因為咧呢啲資料咧就係藥廠咧喺個新聞稿嗰度發布嘅，詳細數字啊就一定咧就要係正式嗰個報告咧喺呢個醫學期刊嗰度登咗出嚟咧，先至能夠睇得清嘅。佢主要咧就牽涉到275個病人咧，其實咧就非常之少嘅，咁佢哋咧全部咧都已經係證實咧就患咗呢個新冠狀病毒肺炎噶啦。咁呢啲200幾人咧，佢就雖然感染咗新冠狀病毒，咁但係咧佢又唔係嚴重到咧需要入院嗰種喎。咁佢喺用呢個藥之前咧，佢就幫佢哋抽咗血嘅。咁佢發覺咧，大概45% 嘅人咧，就本身咧已經個身體已經產生緊抗體對付緊呢個新冠狀病毒噶啦。咁另外咧就有41% 嘅人咧就未有抗體嘅，即係未有抗體反應咁樣。跟住咧就研究員咧就將呢扎200幾人咧分成兩組，咁一組咧就接受呢隻咁嘅雞尾酒療法，另一組咧就接受安慰劑咁樣。咁我哋咧就睇一睇結果啦。咁佢如果淨係用安慰劑嗰一組咧，佢病徵改善嘅時間咧，即係話由嗰啲唔舒服啊、嗰啲發燒啊、咳啊各樣嗰啲咁嘅病徵咧好返咧，需要嘅時間咧就需要13日，咁呢個係一個中位數啦。
咁如果用呢個高劑量嘅雞尾酒抗體療法，佢其實分2個劑量嘅，咁啊就係用高劑量嘅話咧，咁就需要8日，咁就好返，咁就似乎咧數字上就快過用安慰劑嘅人啦。咁但係咧就呢個好得意啦，即係用低劑量嘅雞尾酒抗體療法嘅人咧，咁咧佢嗰個病徵改善嘅時間咧，淨係要6日，即係仲短啲喎。咁佢嘅新聞稿嗰度咧都提到一樣嘢，就呢樣嘢咧就比較可信嘅，就係話咧喺接受治療7日之後咧，病毒嘅數量咧係明顯改善咗嘅。咁呢個咧喺統計學上係有意義嘅，就係 statistically significant 嘅。咁即係話咧呢個咁嘅抗體療法咧，似乎咧就嗰個病人身體裏面嘅病毒越高，個量越多，咁咧佢要接受呢個療法之後咧，就嗰個病毒降低個效果咧就特別明顯嘅。其實呢隻藥嗰個療效咧個原理，我哋可以想像為咧一場比賽，一場咧就抗體同埋新冠狀病毒嘅賽跑咁樣嘅。咁即係話，當一個人咧就如果佢產生抗體個速度咧就太慢，嗰個速度太慢咧就追唔上病毒複製嘅速度咧，個病毒賽跑比賽贏咗嘅話咧，咁呢個人咧就會變咗好嚴重啦，會有好多併發症啊，肺炎好犀利，甚至會死人啦。咁但係咧，如果嗰個人咧個體內個抗體咧就產生得好快，或者咧就算佢個抗體產生得唔快，你打一啲個抗體落佢身體裏面，令到佢身體裏面個抗體咧升得好快嘅話咧，咁個比賽咧就係話抗體跑贏個病毒嘅話咧，咁嗰個病人咧嗰個復原嘅速度就會快一啲啦。咁至於阿 Trump 入咗醫院係咪代表即係情況嚴重咧？其實都唔係一定嘅，因為大家要留意咧，呢一種咁樣嘅雞尾酒抗體療法咧係需要打針嘅，係靜脈注射嘅，咁所以咧係有必要咧去住院接受治療嘅。咁雖然話研究報告睇落嚟咧好似都唔錯咁樣，咁但係呢種藥嘅研究咧係一個好初步嘅階段啊，咁差唔多第1、第2個階段之間嘅啫。咁所以咧，佢嗰個療效係點樣啊？咁或者佢個風險係點樣咧？大家知道嘅資料都唔係太多。咁好多人咧，就好多美國醫生都預計應該咧佢會用呢個瑞德西韋 Remdesivir 啊，因為咧瑞德西韋咧就已經咧就喺病人身上使用咗一段時間咧，有好幾個月。咁佢嗰個即係安全數據啊，嗰個療效嘅數據咧係比較多。不過咧就因為瑞德西韋咧嗰個治療嗰個效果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大啊。咁對於 Donald Trump 嚟講就未必係即係佢最想嘅嘢。我覺得都有少少賭博成分啊。想搏一搏咧呢種藥可能效果好好，咁可以盡快咧康復嘅話就可以重新投入大選嘅最後階段。咁當然我都相信佢嘅醫生都唔會亂嚟嘅。咁呢個藥咧就 so far 270幾個參與研究嘅人裏面咧，即係接受咗呢個治療之後就冇人死咗嘅。咁有一部分咧，有幾個人咧就有嗰啲即係注射嘅反應啦。咁注射嘅反應咧好多時都會有嘅，即係打啲藥入身體嘅時候，有啲人會覺得頭暈啊，有啲人會出紅疹啊，咁嗰啲就唔係太嚴重。咁另一方面咧，就美國醫神Anthony Fauci 咧都唔止一次咧就重複咁提過咧，呢一種咁嘅雞尾酒療法咧，睇嚟係相當有希望嘅。佢講過好多次係好 promising 嘅。不過咧就而家暫時嚟講數據就欠啫。咁另外咧 ，Donald Trump 選擇呢種療法咧，就因為咧，其實 Donald Trump 咧同呢間藥廠嘅 CEO 咧就非常之熟嘅。咁即係你知 Donald Trump 咧做嘢都幾出人意表嘅。咁所以我覺得可能呢個都係一個因素。咁 anyway 都希望咧呢種療法真係有效咧。呢個都唔單止單係關心話 Donald Trump 個人嘅安危嘅，而係咧如果呢種療法真係有效嘅話咧，咁呢種療法咧就可以成為一種橋梁啊，即係一種 bridge 咁樣。即係 before 喺我哋有呢個抗體大量生產之前咧，咁呢段期間如果呢個藥嘅效果係好嘅話咧，咁大量使用應該都可以救翻好多人。當然咧，大家亦都唔能夠忽略啦。Donald Trump 一個人嘅安危咧，都左右到全世界個大局嘅，分分鐘咧就有好多出人意料嘅後果產生咗。咁大家咧記住坐穩啦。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嘅收睇，請你點讚、留言、訂閱，記住撳埋個鐘仔，下次再見，拜拜。